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我童年時候嘅回憶啊，就係喺拔萃男書院嗰陣時咧，小食部晏晝咧成日都會嗌嘅一個集會炒麵啊！哇！呢一個咧非常之受歡迎嘅一個午餐項目啊！咁啊今日咧我就重整一次，等自己咧開心下嘅。OK， 即刻開始啦！嗱，呢一個集會炒麵咧，其實有另一個版本嘅。當時咧係有一個河粉嘅版本嘅，不過我自己咧中意食麵多啲嘅。咁啊，仲有今次呢個集會炒麵咧，就係由我哋呢一個 Tuck Shop 啊，喺1982年至到2008年啊，經營 Tuck Shop 嘅彪哥咧，俾翻個食譜俾我哋㗎。咁我哋咧盡量咧做翻呢一個版本出嚟，咁睇下啱唔啱大家嘅口味啦。我覺得一定啱我嘅。嗱，我哋首先要做啲咩咧？首先咧，我哋揾咗個麵餅啦。呢個麵餅咧，炒麵嗰啲嚟㗎。我哋咧要滾水落，炒鬆佢先啊。呢個時候咧，預備呢一個筲箕同埋一個兜。咁我哋咧一直要將嗰個麵餅煮好咗之後咧，過一過冷河嘅。好，散晒嘞噃。咁我哋熄火啦，然後咧放落個筲箕度先，咁佢都擎一擎水。跟住我哋攞呢兜嘢去過一過冷河先。好啦，個麵咧經已過咗冷河啦。咁我哋咧喺度擎一擎水先，拎走佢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切材料咯喎。切材料之前咧，都有樣嘢咧想講一講㗎。嗱，相傳咧，我哋喺學校咧都有好多人傳啦嗰陣時，就係話咧呢一個集會炒麵咧點解會出現咧？就係喂星期1至4咧 ，Tuck Shop 咧個彪哥就煮咗好多嘢，跟住咧有啲材料剩，咁跟住咧就覺得唔好嘥啦。咁不如星期5就炒呢一堆嘢俾你班野獸食啦咁樣，於是乎咧就好多人傳啦，因為即係好多材料喺度啊嘛。咁我哋又問過彪哥咯喎，喂，呢一個咁樣嘅都市傳說係咪真㗎？彪哥咧話唔係嘅，咁佢梗係話唔係啦。咁但係我咧都預備過呢啲材料啦，咁但係其實咧都真係要有部分嘅材料咧即日買先得嘅，尤其嗰個叉燒，因為彪哥咧佢話佢係喺旺角一個燒味店嗰度買嘅，不過咧而家執咗啦，已經冇啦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咧都去買咗啲叉燒嘅，咁呢啲叉燒咧肥叉啦，梗係咁跟住咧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其實將佢咧切絲或者切條啦。我印象之中咧，嗰陣時 Tuck Shop 大集會嗰個炒麵咧，就一定唔係用肥叉嘅。咁而家我自己有得揀，咁梗係用肥叉啦，係咪？好食啲啊嘛。好啦，切完叉燒切乜咧？切呢一個，哇！嗰陣時僆仔咧都好中意食㗎。咁魚蛋咧就一定要開邊就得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再切絲咧，啲人咧就唔知道嗰個係魚蛋啦。咁我哋盡量咧即係保持翻嗰個原狀。等我哋班友仔咧見到就話係魚蛋嚟嘅咁樣，係啦。跟住咧呢啲紅腸咧，我哋又切絲啦。哇！呢啲真係僆仔最中意食嘅嘢嚟嘅，真係唔好講笑。好，有叉燒，有紅腸，有魚蛋。咁跟住咧做啲咩咧？洋葱同呢一個紅蘿蔔嘅。好，咁我哋咧洋葱同紅蘿蔔咧都係切絲嘅。我哋都炒散呢一個洋葱先。呢啲咁嘅大塊啲嘅，你咪將佢切開一半咯。好，跟住切紅蘿蔔啦。紅蘿蔔咧，我哋就將佢切平啲先，因為咧你唔切平啲咧，好容易會切親手㗎。跟住切片，好，然後咧我哋就切絲啦。喂，咁呢啲要唔要啊？梗係要啦，點會嘥嘢啊？好啦，切完紅蘿蔔之後咧，呢一個咩嚟㗎？呢個咧就係魷魚仔啦。嗱，彪哥咧就話用呢一個急凍嘅魷魚鬚，我呢一個咧都係急凍嘅，不過魷魚仔、魷魚鬚咧都真係好難揾啊嚇。咁用呢一個魷魚仔啦。其實如果喺香港嘅朋友咧，你都可以去街市度咧揾魷魚鬚㗎，但係嗰啲咧就係水魷啦。水魷咧，你就有多啲步驟去處理嘅。咁呢啲急凍嘅魷魚仔咧，就會方便啲啦。OK， 咁我都建議大家咧用呢啲急凍嘅魷魚仔嘅。好，我哋首先要做啲乜嘢咧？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將嗰層衣咧係整走咗佢先啦。然後咧有條骨咧掹出嚟，魷魚鬚，哇！成個頭喺度，梗係唔要啦。好，抌咗呢啲嘢先。好啦，魷魚鬚，我哋咧一開二啦，跟住咧。呢個魷魚仔咧打斜切佢，好，跟住最後一樣咧就係呢一個沙爆豬皮啦。咁樣咧，呢啲咧我就係喺嗰啲
雜貨鋪度咧就同佢講有冇啲散㗎咁樣噶嘛，有咁啊俾啲散嘅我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可以將呢啲豬皮咧就切絲啦又 ，OK？ 咁呢啲豬皮咧其實咧就咁用呢一個水咧就係浸軟咗佢 ，OK？ 嗱呢啲如果你想靚啲嘅，你可以唔用嘅，翻啲樣靚啲嗰啲放落去咯，呢啲咯，夠晒啦，呢啲可以唔要啦。好，料咧就係喺晒度啦 ，OK？ 切好晒之後咧，基本上我哋都可以開始埋爐頭煮噶啦噃。好啦，用呢一個中大火燒熱咗個鑊先，咁啊跟住咧嗱，我哋咪整咗啲麵嘅，我哋咧就要將佢咧剪一剪佢，因為咧咁樣咧就會易炒啲嘅。太多剪多兩下咧，我又覺得唔係太好啦，太碎啦，咁就兩嘢就夠噶啦。OK， 好，開翻個抽氣扇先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預備定一個上菜嘅碟啦，因為咧我哋會炒咗個麵之後咧，放上個碟度先，然後咧個汁咧之後先淋嘅嚇。好啦，已經燒到出煙啦噃，咁我哋咧落啲油先。嗱，呢一個炒麵係要多啲油嘅，彪哥，因為咧多啲油咧先至香啊！呢個好嚟啦。嗱，假如你咧想做嗰個兩面黃啊嗰啲咁樣嘅煮法嘅話咧，你就要揾一個平底鑊咧，慢慢去將呢一個麵咧去煎啦。咁啊，但係又係嗰句啦，喂，我哋啲咁嘅野獸咧，邊有時間搞咁多嘢啊？於是乎咧，就係炒一炒佢就算噶啦嚇。總咧炒到佢咧乾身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夠啦，跟住熄火，鏟一鏟佢，然後咧就將你嗰啲麵咧放落嗰個碟度。好，搞咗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煮嗰個汁咯噃。好啦，咁啊煮個汁咯噃，同樣地燒熱咗個鑊啦，跟住咧我哋又落啲油啦，然後就落呢個洋葱同紅蘿蔔，炒香咗佢哋先。我哋用緊咧係呢個中大火啊，喂，抽氣扇要勁啲啦。好啦，炒到個洋葱咧少少半透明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叉燒。咁啊，等叉燒嗰啲肥膏咧，嗰啲油可以攞落嗰啲蔬菜度，咁啊又香啲啦。千祈唔好炒到太乾。跟住咧，紅腸同埋呢一個魚蛋落埋去先。好啦，我啲回憶已經開始湧緊翻嚟啦，因為咧好似啊呢碟嘢。跟住豬皮、魷魚啦，輕輕炒一炒佢，哇！跟住紹興酒。然後咧呢一個咧，彪哥就應該冇落嘅，但係我落嘅雞湯。然後咧加翻少少水啦嚇，繼續係呢一個中大火啦。然後咧就調味啦，落少少生抽啦，跟住咧蠔油，然後顏色老抽，調翻啲味出嚟，梗係有少少砂糖啦。仲有呢一個白胡椒粉，炒一炒佢啦。呢個時候咧，將所有嘢煮滾咗佢先。好，煮滾晒之後，我哋做啲咩咧？落芡汁、生粉同水，煮一煮佢。最緊要咧，俾啲生粉水咧煮一煮先，因為咧佢哋需要少少時間咧去結起上嚟嘅。嗱，咁啊留意一樣嘢咧，就千祈唔好一次過落晒嗰啲生粉水啊，因為咧你唔知道你個結度咧煮成點嘅。好，爭少少，咁我哋可以咧落埋佢啦。哇，正啊！好，煮到啱呢一個結度之後咧，攞我哋嘅麵出嚟，跟住熄火，然後咧就淋上去啦。哦，哎呦，我啲回憶翻緊晒嚟啦，咪就係依啲咯，正啊！食得啦，今日懷緬拔萃，咁啊梗係用翻啲拔萃嘅餐具啦。DSOBA 舊生會，耶！好啦，嗱，我哋咧即刻夾啦，好開心啊，真係 ，My gosh！ 我變翻一個中學生啊！喂，睇翻晒度啊啲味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！繼續呀！